各位，我哋應該俾啲掌聲你哋召集人啊，湯文海先生。佢話叫阿劉同佢一齊咧，就係參加呢個行動咧，就一齊去減肥，喺大熱天時去遊行，咁啊一齊減肥嘅運動啊！咁咧其實咧，大家要知道咧，我哋地區內咧就唔好俾人分化，我哋應該係共同爭取大家嘅嘢。新線舊線當中，我哋點樣去取得平衡？咁我哋要求咧，各方咧應該積極考慮啊。譬如沙中線嘅南行定北行咧，依家係相差喺2031年咧係相差4萬幾人。喺據佢嘅發展規劃大綱圖個所調查所得，但係我哋覺得，若果真係要去到北行線，咁佢都應該有配套嘅通道咧過翻嚟原有嘅南行線個站嗰度。依家其實我哋分歧咧最大咧就喺機場出嚟嘅第一個站嗰個距離咧就係有相當遠。第二個站咧嗰個爭拗點咧唔大嘅，嗰個距離都好近嘅啫。所以咧，我哋睇下點樣去令到特區政府咧係咪可以撥多啲資源，由中間路線去分落去，咁變咗兩邊都受惠。若然如果真係一意孤行喺北線嘅咧，咁我哋南線嘅居民都要佢開一條類似喺呢個軒尼詩道銅鑼灣站，咪有條路去到呢個 Times Square 嘅。都有隧道去到啊嘛，咁呢個港鐵係已經係曾經做過，咁我哋要積極爭取有條隧道都要翻嚟土華道呢邊，或者好似港鐵興建呢個北角站，佢係用轉彎形式，唔係用開路嘅形式，佢係可以喺中間落墨。呢樣咧，政府可能港鐵可能會使多錢，但係我哋唔去爭取咧，就唔知會唔會成功。一定冇，但係爭取咧都可能會有啲嘢係令到大家第日依家年紀後生都冇所謂啊，但係年長啲嗰時咧揸支拐杖都唔俾動咁多嘢，啱唔啱啊？所以大家嘅爭取，我哋唔會呢項唔會白流嘅，我哋會繼續爭取，好唔好？好。所以我哋南線嘅人唔好歧視北線，如果你兩個一分化咧，最好做咧就係特區政府啦。所以我哋大家要團結土瓜灣區嘅街坊，好唔好？好。今次呢，南土瓜灣所有嘅居民，我哋今次呢係第一次遊行，但係呢個係開始。點解呢？未來啟德20年發展，中西幹線10幾20座個工業大廈，呢度嘅巴士站，所有嘅交通，所有嘅民生，海傍路，如果只要我哋團結，佢哋都要聽我哋嘅聲音，俾應該我哋所得嘅設施，應該所得嘅衛生，應該得嘅所有嘅嘢，我哋一定要團結，大家聲援，好唔好？好。多謝。各位，大家可以行前少少。佢個英泥廠已經喺度喐緊嘢㗎啦。大家咩叫英泥廠咧？嗱，就有3個員工，好似鉛筆刨個鉛筆尖嗰3嚿嘢咧，就係英泥廠。佢英泥廠係做咩嘢咧？就愛嚟發展未來個建築嗰啲嘢，但係唔應該擺喺度啊嘛。搬走唔係最好搬到邊度咧？搬到紫龍，即係禮賓府嗰度做。點解搬上嚟我哋嗰度啊？恰我哋窮啊？恰我哋即係二恰啊？一定要去搬走，去啲工廠區嗰度，啱唔啱啊？嗱，所謂英泥廠咧就嗰度嘢啦，有沙有碎石有英泥，咁啊塵土飛揚，如果一山北風咧就有人將呢個澳龍居呢邊咧，澳龍峰呢邊咧，澳雲峰呢邊食晒，大家再介紹大家睇埋啦，因為我哋柴灣都反對緊嘅。嗱，呢架就運沙船，
或者係運石仔嘅船，冇冚冇蓋，一遇大風咧，一開北風你中晒佢啦，唔使北京有沙塵暴，原來偉恒涌呢邊九龍城碼頭都有沙塵暴，呢啲船就泊晒喺度啦，今次咧就中西幹線同埋呢個地鐵咧，就將會喺呢度咧重整整個南土瓜灣。我哋團結起嚟咧，會訴求希望咧就將個巴士站咧，經過咁多年，你哋日曬雨淋、風吹雨打，希望咧訴求將佢沉落個底，起成一個有蓋，上高做公園，造福我哋南土瓜灣居民，好唔好？好彩啦，咁我哋咧呢度咧係我哋嘅訴求。以前咧可能咧大家只係個人聲音，佢唔會睬你。只要我哋南土瓜灣能夠團結起嚟，有一個聲音可以造福偉恒昌，可以造福長龍灣，可以造福未來嘅。點解呢？朝頭早撻火好嘈，嗰啲臭味柴油味好嘈。咁如果我哋能夠將佢全部改著改良嘅話呢，呢個就係對我哋以後嘅細蚊仔嗰個造福啦。老人家出嚟坐巴士，唔使俾風吹，唔使俾雨揼。呢度颶風嗰時，唔使連遮都吹晒，好唔好？好，多謝。所以即係陣間呢度遊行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好好機會，希望咧即係經過沿途咧，見到好多街坊啊，好多居民咧，即係大家嘅訴求咧，同埋我哋關注嘅事咧，可以俾更加多區內嘅人知道咯，係嘛？即係咁啊，未來咧就希望更加多人可以參與呢件事，一齊發表唔同嘅意見，同埋爭取我哋咧應有嘅一啲福利嚇。咁啊，差唔多噶咯喎，我哋不如在場嘅朋友，我哋分一下，同埋等埋呢班船 ，OK？ 嚇，咁咪準備，咁我哋咧都要大家分開一啲嘅標語牌啦，大家幫手一啲拎啦，有啲就拎橫額啦嚇，係啦。咁社民連嘅義工朋友九策咧就可以過嚟，我哋要幫手孭大聲公同埋拎咪，幫手嗌口號㗎，各位街坊幫手攞起地下啲橫額，攞起示威牌，橫額起碼2個，有足嘅就，冇足嘅咧就3個。撈亂啲咪同埋大聲公嚇，由頭到尾你都唔好放手，自己你拎咗咧，去到終點就交俾遊行嘅幫手啊！唔好交俾任何其他人。手嚇，自己接住，因為佢大聲。各位記者朋友，新聞講喺呢度，要攞嘅就係。咁呢度咧就係搭住㗎嚇，呢度係其實有5張橫額嘅搭住㗎嚇，你咪呢度有3張嚇。記者朋友，新聞講喺呢度。你跟住仲有2個人一條。嗱，我哋隊頭行咗去嗰邊先，咁啊大家順住後邊一路排啦。大家跟過嚟，紅牌喺呢度。各位南土瓜灣嘅人，誓師出發！等，冚埋關船先，真快住。係。嗱，大家跑嗰陣啊！係啦，嗱，我哋順住方向後邊嚇，每隔10零個街坊咧就有一張打橫嘅橫額白色嘅，咁啊中間大家咧就舉起啲紅色嘅標語牌嚇，咁啊舉高啲喎，因為我哋睇到咧就嗌嗰啲口號，咁啊大家順住呢度行人路咧一路向後一排好先嚇。好，嗱咁嗰啲白色橫額嗰啲朋友，你近入去呢個隊嘅裏邊啊，係啦，間住咁樣啊，好。